Hello， 今日又係 RP8，今次咧要講嘅咧有兩件產品。第一件產品咧就係車尾嗰條燈帶，將會喺呢度裝一條燈帶，即係專車專用噶，咁啊變成一個 H 字形。咁另一個咧就係前面嗰個鬼面罩嗰個燈帶。咁我哋睇咗前面鬼面罩燈帶先，呢個就係前面嘅鬼面罩嗰個燈帶啦，一對嘅，咁就兩條都係獨立噶啦。你見到呢度係黑色嘅部分就唔透光嘅，佢特登預留咗白色嘅部分咧，我嚟透翻啲白光出嚟。一對之後咧就係接線啦，接線啦，仲有啲接線頭啦，仲有呢個就係重點啦。呢個佢就喺個 fuse 箱裡面偷個電出嚟，就係無損安裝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呢個係接正，入邊仲有個線耳咧，就係接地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再介紹埋呢個尾嗰部分，跟住之後咧。就到後面啦！呢條大嘅燈帶好大卷㗎，佢有晒插頭㗎，全無損嘅。其實前後都算係全無損嘅，不過前面咧就插 fuse， 後面咧就直頭插插頭。去到尾燈帶部分啦，就係有尾燈帶啦。你見到其實係相同嘅嘢嚟㗎，佢同一種物料咧去不斷去生產啫，就係黑色嘅地方唔透光啦，透明啊白色嘅地方咧，今次係會用紅色嘅。咁呢度有一個咧就喺尾排燈嗰度攞嘅無損取電線，咁我係攞嗰個咧小燈，即係令到佢暗紅。咁呢個咧有咩用咧？就係仲有一條線駁出嚟咧，仲有模式去轉咧。呢一條紅色咧就我係接迫力嘅，就我哋踩迫力嘅時候再光啲，有掣暗，梗係有 function 啦。function 試下咪知咯。我哋而家就去裝。首先拆咗呢度呢粒螺絲先，拆咗粒螺絲出嚟。之後咧就由前面嗰度開始撬起，近玻璃嗰度找晒佢落嚟，伸隻手喺呢一度找佢落嚟，跟住呢度咧就要小心啲啦。有啲棘手，搞掂。插翻住佢先，一陣先算。插好咗啦，咁而家咧就插呢個公乸插，呢個咧就係攞嗰個小燈啦。呢一個就係出面嗰個暗掣啊，嗰個開尾門啊，同埋嗰個尾排燈，掹咗佢，插落去，呢度插翻落去，一陣紮好晒啲線。呢一個咧出去咧就係小燈噶啦。之後再加埋呢一個，呢個加裝落去咧，就係俾多啲功能佢啦，就係我嚟俾翻個迫力燈啊，同埋有功能添。之後我哋而家就裝出面，黏好條燈帶，放翻嗰條線入嚟駁啦。呢度裝好晒啦，跟住仲有條紅線未裝，紅線篤落去，沿住呢度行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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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行到上嚟，喺上面個迫力燈嗰個位置。攞翻一條綠色嘅，我加裝咗無損線啦，變咗紅色嘅。好嚟得，暴力向下掹兩邊嘅，拉出嚟就得噶啦。因為淨係得左右扣嘅啫，其餘嗰啲都唔係力嚟噶。暴力暴力，10mm 六角螺絲。跟住揾個金屬撬棍，呢度有兩個位嘅，推一推佢，推一推佢，哎呀，掹咗佢。呢度有條綠色嘅，唔使理佢。唔係 ，sorry， 你哋要理佢啊，我唔使理佢。綠色嘅，駁落綠色度。但係我有條無損線咧，咁就唔使剪爛原裝條線啊嘛。
咁去完出嚟咧，綠色就會變咗紅色噶啦。咁我哋駁喺呢一邊，呢條線太長啦，太過轉彎啦。我哋喺呢一個穿咁長線中間，再揾到個接口，搣起呢個膠，將條線穿過去，再穿過去，反方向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好，將條線紮住佢。穿一浸先，紅線駁紅線啦。篤翻晒啲嘢入去，裝翻盞燈上去，插翻好佢，上螺絲。吸翻個膠蓋，好，條線就穿好咗啦。咁啊，駁翻落去，包翻好晒佢，最好落少膠布，紮靚佢。而家拆近司機位嗰邊，尾門嗰個近司機位嗰邊個膠邊，拆佢咧就係為咗穿條線入嚟咧，匿埋喺入邊嘅。呢度有4粒螺絲。2粒8mm 嘅6角，2粒十字螺絲，底下就係呢啲啦。伸隻手入去咧，都摸到啲膠釘位嘅。得人驚嘅響聲啊！仲要有個 sensor， 咁激氣！哇！我有衝動用鉸剪剪咗佢添啊！真係，大家真係要認住啲馬啲位啊！真係叫得嗰啲響聲真係好可怕。燈帶咧而家係擺咗上去未黐嘅，我哋咧首先咧要用嗰啲酒精紙巾咧抹乾淨晒個尾。跟住咧，將條燈帶咧喺中間嗰度咧剪開咗嗰個保護嗰張膠紙，跟住擺上去，度啱個位先至好貼。咁咧，官方咧就話咧要求就係呢一度嘅，就咁擺個底嗰度嘅，拍住個電鍍底黐實佢。咁咧我就驚青啲，我就想擺喺呢個電鍍上面，因為有電鍍咧就頂住咗咧。咁就算膠紙有咩閃失咧，都仲襟擠啲，有咩事都仲可以補救。咁我哋擺咗上去啦，跟住度啱個位，左右褪 fit 佢，先由中間黐翻起。記住個出線位咧係喺司機位嗰邊出線啊！跟住呢邊就屈翻佢入去啦。而家擺咗埋嚟啦，我用咗少少雙面膠紙，好薄嗰啲得噶啦，我嚟幫手定位，拉佢埋嚟，跟住慢慢貼服晒佢。跟住咧，再擺佢喺入邊先，一陣間咧我哋再紮靚佢。跟住咧就吸翻呢個蓋啦，褪啱啲馬位，上翻晒啲螺絲，咁啊係噶啦。我而家咧就伸咗隻手喺入邊，撳緊個盒仔。其實而家係着緊燈嘅，即係個信號係着緊燈嘅。但係而家撳咗係0%，所以係0嘅。佢轉9級嘅，呢個0、1、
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跟住要還原啦。咁你機器咧就未必影到嘅，攝影機未必影到嗰個光暗嘅。但係我講咗有9級光暗咧，一定有一個啱你心意嘅，一定唔係較最光㗎啦。點解啊？佢仲有個迫力會全亮啊嘛。咁而家呢個小燈你要幾亮咧？咁我揀3啦，3都夠光啦。跟住咧，而家咧唔該踩個迫力，呢個就係全亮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再校另一個啊，校到最暗，再踩迫力一陣間。好，呢個就最暗啦，踩迫力，放迫力，好明顯嘅分別咯。咁呢個盒仔咧，佢設計咧就係喺安裝喺個車門入邊嘅，所以咧你要 OK 咗先好吸埋個蓋。如果唔係收埋咗個內飾蓋之後咧，你就校唔到光暗噶啦。迫力係最亮嘅，踩迫力，放腳就係咁樣啦，完成。